大家好啊！咁今日呢，就講一講點樣喺部個 mon 爛晒嘅手機入邊攞翻你啲資料出嚟。咁一般嚟講呢，如果你冇特別去 set 嘢呢，其實個手機一插 USB 線呢，佢就入咗 MTP mode 嘅。你係可以喺呢個時候呢，去抄翻啲檔案出嚟嘅。但係萬一刪咗咁點算呢？即係你校咗只充電，一插 USB 落去，淨係識充電，冇其他反應，駁唔到電腦，睇唔到入邊 file，咁就好無奈嘅。咁你依家見到我呢部機呢，個 mon 就爛晒，咁跌落地下係咁上下啦，仲係跌落石屎地，咁爛晒啦。咁我點 click 都冇反應嘅，亦都唔係好見到畫面嘅。咁點樣可以攞翻啲 data 呢？咁其實呢，有一樣嘢呢，大家就好緊要需要知啦。其實呢啲機呢，我哋可以透過一個 OTG 嘅 adapter 啦，OTG 嘅 adapter 啦，係一邊細嘅 micro USB， 一邊大頭嘅 USB 嚟嘅。咁可以做咩呢？原來我哋係可以將佢插 mouse 嘅，普通 USB mouse 啦。插完之後咁點啊？我哋其實就可以喺個 Android 機入邊呢，好似有個 mouse cursor 喺度，可以控制個 Android 機嘅。咁我揾個正常嘅機示範俾大家睇睇啦。咁呢個 mouse 個 USB 插啦，個 OTG 個 adapter 啦，插咗落去。我揾部正常嘅手機，正常嘅，咁插落去，插咗落去之後呢，咁個 mouse 咧其實就已經 work 㗎啦。大家睇下個手機上面係有個箭嘴嘅，依家喺個打電話嗰度上面。咁我就喐動隻 mouse 咧，其實可以做到晒任何嘅操作。咁可以點呢？可以即係透過入邊嘅 app 可以將啲嘢擺上雲端啊。即使我 touch 唔到佢，我可以用個 mouse 嚟做啊嘛，係咪？咁但係啦，第二個問題出現咗啦。依家呢，我就控制到部機啦，但係我睇唔到喎，點搞呢？咁呢，我哋就需要另一條線去幫我哋手啦。咁呢，一條叫做 MHL 嘅線啦，一邊你見到好似只係 micro USB 咁嘅線嚟嘅，而另一邊呢，其實就插 HDMI 嘅。咁基本上手機入邊呢，有兩種嘅即係唔同嘅制式啦，一種 MHL 啦，另一種呢就叫 Slim Port。咁視乎你用手機嘅型號啦，唔同型號咧 support 唔同嘅線嘅。咁呢部 G2 咧 support 呢個 Slim Port 嘅。咁好多 LG 系列嘅機同埋 Nexus 系列其實都用 Slim Port 嘅。咁我哋駁條線落去睇睇啦。咁已經駁咗條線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大家睇睇後面嗰度啦。咁我就其實駁住咗一個projector 嘅，咁可以出到 HDMI 嘅。咁你見到我其實出咗手機個畫面，我打橫部機嘅時候呢，個畫面會跟住打橫，打直嘅時候就打翻直啦。喺呢個時候呢，其實我哋就見到手機入邊嘅內容。咁我哋又見到內容，又用到 mouse 控制佢呢。咁原則上呢，我哋可以喺入邊抄嘢出嚟。不過呢，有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出現咗，就係咩呢？原來呢，我用呢條線去 output 去電視嘅時候呢，我係插唔到 mouse 㗎，因為個 mouse 同埋呢個 output 線係用同一個 USB port。我可唔可以揾個即係 USB 嗰啲 hubs 嚟分開佢呢？係唔得嘅。市面上亦都冇乜呢啲咁嘅產品嘅。咁點算呢？咁我哋呢，就需要第三樣嘢幫手啦。如果你個 screen 係見到嘢嘅，你只係控制唔到啫，咁你插 mouse 就直接控制到啦，已經做到嘢 ，download 到 app，upload 到上雲端，或者可以 set 翻 USB 啲 setting 啦。依家又睇唔到 mon， 又控制唔到佢，咁點搞呢？靠第三樣嘢啦。咁原來呢 mouse 呢，我哋 support USB 嘅之外呢，亦都 support 藍牙 mouse 嘅。咁我呢度有一隻啦，Apple 嗰隻 mouse 嚟嘅，咁佢都係隻藍牙 mouse 嚟嘅。咁市面上其他藍牙 mouse 其實都係 work 嘅啦。
咁我示範俾大家睇啦。咁啊喺部正常嘅機嗰度啦，我開咗呢隻藍牙 mouse 之後咧，開咗啦。開咗之後咧，咁你見到咧有 mouse cursor 喺度啦，係咪？甚至乎我可以喺度 swipe 㗎。大家見到好清楚啦，係咪？嗱，咁咧呢個藍牙 mouse 可以點做咧？咁我哋咧就嘗試咧將藍牙 mouse 咧 connect 去呢一部爛咗 mon 爆咗 mon 嘅手機入邊。如果 connect 到嘅話咧，我哋就可以用藍牙 mouse 嚟控制佢啦。同一時間用呢條 VGA 嘅 output 線呢個電視 output 線出咗畫面喺度，咁我哋就乜嘢都做到啦。咁當然啦冇咁簡單嘅。咁點解咁做呢？我哋呢都要慢慢地做幾個步驟先嘅。咁咩步驟呢？就係我哋依家首先喺個即係電視嗰度見到我哋手機熒幕啦，係咪？咁我哋呢首先呢需要揾翻 setting 嗰一版先。咁點揾啊？依家呢我哋見到呢個畫面呢冇我哋 setting 要嘅嘢噶。咁於是乎點啊？我哋需要揈去下一版咯。不過唔係咁揈，係掹咗條 mon 線，跟住插翻呢個mouse 連 OTG。插翻之後點啊？我哋就盲摸摸地 swipe 一下，之後再插翻呢條 mon 線。咁你見到去咗另一版啦，係咪？咁我哋就透過呢個方法慢慢 swipe 去一版正確嘅版面嗰度，再慢慢用個 mouse 嚟撞我哋點樣入 setting。呢版冇 setting 啦，掹咗個 mon 線去，跟住再插翻個 OTG 嘅 mouse，跟住再 swipe 多一下啦，掃多一下，又插翻條 mon 線，又等佢一等，又去咗第二版啦。我哋見到個 setting 啦 ，setting 咧擺咗喺右上角。右上角嗰個粉紅色嘅標誌呢一個咁於是乎點呢？我哋再插翻個 mouse， 咁嘗試將個 mouse 咧移到去最右上角之後向下，同埋向左邊行翻少少。咁我哋試下咯，又插翻隻 mouse 啦，移到去最右上角。落翻少少 click， 睇下我哋 click 唔 click 得中啦。咁相信咧我 click 唔中嘅，因為開咗個電筒啊。咁我哋插翻睇下咩事啦。係啦，相信我係過咗少少撳到隔離嗰個電筒 icon 嘅，即係我撳咗隔離呢一個 icon 就開咗個電筒。咁唔緊要啦，咁即係我哋其實都好接近。咁我哋又插翻個 mouse。好啦，今次咧我哋真係入到 setting 入邊啦。入完 setting 之後，我哋最想做嘅咧，首先就係咧入去藍牙入邊，跟住我哋就 set up 咗藍牙 mouse 先。set up 完之後咧，我哋就唔使盲摸啦。咁我每次都試下啦。咁有一樣 tips 咧係好緊要嘅。咁其實咧，我哋想做得好少少咧，我哋需要預備一塊靚嘅 mouse pad 同埋一隻即係準確度比較好嘅 mouse。咁起碼唔會每次喐嘅幅度都唔同啊嘛。咁我哋如果每次喐嘅幅度係一樣嘅話咧，咁就容易搞啦。頭先我落咗行動數據。咁需要即係唔好咁落啦。咁如果個 mouse 準嘅話，我今次移咁多，咁下次移少啲咪得咯。但係如果 mouse 唔準嘅話咧，就真係靠撞噶啦。好啦，咁經過一輪艱苦奮鬥之後咧，我就同一時間咧 pair 咗隻 mouse 啦。係好困難嘅 pair 得，因為睇唔到嘛，即係盲摸摸地 pair 嘅。咁
不過即係起碼叫做你每做一步都有個目標，知道你啱啱嗰步摸得中唔中嚇。咁pair 咗個 mouse， 咁同一時間我又有個 screen 嘅時候呢，咁其實我就已經可以做到任何嘢啦。好多時呢，你需要去救機呢，其實呢，即係要抄資料啦，就需要 set 一啲嘢嘅。有啲嘢你唔 set 呢，都好難搞啊。咁例如咩嘢呢？第一樣就係首先呢，嘗試將你所有開得嘅連接呢都開晒佢啊。咁我哋接駁 WiFi 啦，駁完 WiFi 之後呢，其實我哋都需要去返個 USB 模式嗰度啊。咁我哋去設定先啦，都係。咁我哋好需要教返一樣嘢嘅，就係拉返落去啦，將所有即係可以令到你連接得返嘅 setting 啊，就要 set 返去啦。咁首先呢度好緊要啦 ，set 返可以用 MTP 啦，即係基本電腦可以抄到嘢出嚟啊。咁另外可能你有啲電話簿嗰啲需要 backup 啦，你可以就將啲電話簿 send 翻去 Google 嗰度，咁等個 Google account 同你升翻晒所有電話簿嗰啲嘢，咁就比較簡單一啲。咁基本上呢，就係咁樣嘅啫。嗱，咁呢今日就講到嚟呢度啦。喺一個比較 worst 嘅 case 入邊啦，即係部機又冇插卡，個 mon 又爆咗，睇唔到嘢，又 touch 唔到 ，USB 又 disable 埋嘅一個方法。咁係要花啲時間慢慢撞下嘅。不過撞完之後呢，你見我依家呢就完全冇問題啦，係咪？咁希望幫到大家啦。咁今日講到嚟呢度，多謝各位收睇。